大家好，我係陳尚希醫生，皮膚專科。想問一問大家，唔知道大家有冇生過一啲好頑固又大嘅膿瘡呢？對付膿瘡，如果食藥冇效，下一步就要考慮手術治療。今次同大家睇個手術就叫做切口引流術，用局部麻醉嘅方法，病人做手術嗰陣時就唔會痛噶啦。我哋開個切口，排清膿瘡入面嘅膿液同埋一啲刺激物。今次呢個膿瘡嘅刺激物就係粉瘤入面嘅角蛋白。而家畫面見得到噴出嚟嗰啲就係膿液同埋溝埋咗角蛋白嘅混合物。如果呢啲膿液同埋刺激物唔排出嚟，個膿瘡係好難自己會好嘅。膿液喺膿瘡入面積聚，令到膿瘡入面嘅壓力大增，所以病人覺得膿瘡24小時都會不停痛。排乾淨咗啲膿液之後，病人嘅疼痛就會立即得到舒緩。亦有好多時膿瘡係因為細菌感染而引起，排乾淨啲膿液亦都可以將感染清除。喺今次嘅個案，因為引起膿瘡係由一個粉瘤而引起，粉瘤係由一個囊袋包裹住，所以除咗清咗粉瘤入面嘅角蛋白之外，亦都要將個囊袋清除。囊袋好多時喺個時候已經碎晒㗎啦，所以我哋仲要檢查清楚有冇囊袋嘅碎片，然後盡量清乾淨佢哋。而家畫面見到呢個就係囊袋嘅其中一塊皮啦。最後仲要塞上棉條，繼續去幫助我哋吸收膿瘡入面嘅膿液。好啦，手術做到呢度就差唔多完成啦。仲未訂閱嘅你，記住撳個訂閱掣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㗎啦。好啦，手術又差唔多完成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